佢帶晒啲員工啊，帶晒啲老婆仔女嚟睇嘅啦，呢個單位。你話咪真係抵死嘅？我有同佢講過㗎。佢帶晒啲員工啊，帶晒啲老婆仔女嚟睇嘅啦，呢個單位。你話咪真係抵死嘅？我有同佢講過㗎。佢帶晒啲員工啊，帶晒啲老婆仔女嚟睇嘅啦，呢個單位。你話咪真係抵死嘅？我有同佢講過㗎。佢帶晒啲員工啊，帶晒啲老婆仔女嚟睇嘅啦，呢個單位。你話咪真係抵死嘅？我有同佢講過㗎。佢帶晒啲員工啊，帶晒啲老婆仔女嚟睇嘅啦，呢個單位。你話咪真係抵死嘅？我有同佢講過。